咁簡單啦。如果喺散打裏邊咧，對方掃個腳埋嚟，係啦，好攞咗腳先，跟住其次上手有攻擊手，打個拳出去，跟住之後咧可以掃佢內盤嘅，係啦 ，OK， 好，咁再嚟一次啦，1、2、3 ，OK， 好，再嚟，1、2、3。咁喺第二個攻擊角度裏面咧，咁對方一樣啦。如果又係掃呢一隻腳埋嚟，攞一腳上手攻擊，穿手，穿出，1、2、3。好，第三個角度啦。如果對方掃咗腳埋嚟，一樣，佢嘅手唔擋出嚟，一路包住自己嘅話咧，咁我哋喺外側外圍一個交叉形式嘅轉動，令到佢跌落地下嘅，類似咁樣。好，咁再嚟一次啦。OK， 1、2、3。好，再嚟啦。OK， 1、2、3。另外一個角度啦，如果對方前蹬埋嚟嘅時候，左手接咗，其次主動入位，好再啦。另外一種方法，佢唔需要入位嘅，拉佢嘅手埋嚟，攞咗入位。好，跟住另外有時打法咧，當你個人行到入到去近身打掩規停嘅時候，兩個會護住塊面。係啊，你上手點都要喺上邊，右手穿咗入嚟箍住頸 ，OK， 攝入去做一個後背摔，係啦，咁啊落地嘅，令到對方。咁有時我隻手唔係喺上邊咧，有時我隻手咧喺下邊嘅，係啦，喺呢一啲頭位嘅情況下咧，將隻手掹住條腰位，又係同樣做一個後背摔。咁另外有時掹腰位亦可以上喺個頭位上邊 ，OK， 整歪咗佢塊面，同樣又係入位做個背摔。好，咁有時另外直接攻擊咧，將個人突然間向下改變咗個力勢，衝埋去做一個雙腿抱摔嘅。咁點樣做咧？當有時對方打拳埋嚟嘅時候，我入咗位啦 ，OK， 將你嘅腳入咗埋嚟，將個人一竇。好，再嚟一次啦。或者有時我攻擊嘅，突然間打完一組組合就 drop 入去攞，又係打或者佢對方打埋嚟嘅時候 drop 咗入去嘅時候，大嘅側面位，主要喺你嘅左腳嗰度鬥起咗個人向橫，就咁樣跌。好，嚟多一次啦。OK， 1、2、3、4。好，咁另外一個角度咧，又係將我成個人潛入去對方裏邊，再去做一個抱腿摔嘅。咁個動作好簡單嘅啫，一樣潛入去裏邊。我嘅右手係要跨住你腳，2、3、4，係啦。好，第一次。OK， 1、2、3、4。